聖經詩篇44篇嘅第7節，為你救了我們脫離敵人，使恨我們的人羞愧。聖經呢度嘅翻譯係為你，只有神。英文嘅翻譯係 But thou hast saved 感謝神嘅恩典，我哋嘅神係可以幫助，亦都只有呢位神耶穌基督係真正能夠願意，又能夠真正可以幫助我哋嘅。好多時候我哋就患難當中，我哋揾好多人幫手，係咪幫揾朋友、揾律師、揾邊個，但係記得最終真正能夠幫助我哋嘅係耶穌基督，讓我哋先信耶穌得永生，好得無比。喺日常生活當中，佢可以幫助我哋，係唯有耶穌基督係真正嘅幫助。求主幫助我哋依靠佢、仰望佢，信咗耶穌得永生，好得無比。在日常生活當中，亦都有耶穌基督作為我哋嘅幫助，好得無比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